過最重要就識得去分析實際上邊係用唔到嘅嘢喎，咁樣就係點樣去認知自己學習嘅嘢。啲人成日都講咩隔行如隔山，所以咧就成日都覺得冇可能咧，你一個人識晒所有嘢。其實門派只不過分類嚟嘅啫。其實好多人咧都好關心啊，套拳練嚟做咩嘅咧？因為練套拳練完之後，其實對方都唔會跟住你套拳嘅佈局去走㗎啦。譬如我哋上次講三間手啊，係咪一定要咁樣三間啊？係咪間手可唔可以配合其他嘢啊？其實拳還拳，散手就還散手，啲人會咁諗嘅。套路啊，嗰個應用一定係咁㗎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學過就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咁同埋啲人咧就好似覺得我哋係一開始就淨係接觸中國功夫咁樣咯。嗱，我哋唔係話要講邊啲功夫好，邊啲唔好。喺今時今日嚟講，玩好多技擊性嘅體育運動，不如調翻轉嚟諗，合唔合乎現實嘅需要咧？何謂現實咧？喂，師傅啊，咁啊，其實關於中國功夫嘅話題咧，即係好多嘢想講啊。即係之前咧亦都睇到啲片，又講到太極拳嘅起源啊，牽涉到軒轅皇帝啊。有啲片可能講到霍元甲嘅一啲身世啊，或者佢啲功夫啊等等。其實好多話題我都想講。不過今日我哋唔講呢啲住，不如我哋今日講下啲咧，即係大家成日都喺練功夫嘅時候遇到嘅一啲問題好嘛？咁啊，有啲人都成日都問到，咁啊，如果對即係我哋練拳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哋對練就有對手啫，對方可能會配合你嘅動作。咁真係打起上嚟嘅時候，其實對方咧就唔會企喺度俾你打嘅喎。係啊。咁我對練啊，不如咁講啦。因為中國武術咧，其實有好多嘢，即係好多人唔明白嘅。甚至乎我諗好多朋友學緊嘅都有好多疑問嘅，即係好多迷思嘅。咁其實我哋都係盡量係解答呢啲迷思嘅啫。即係正如我哋個三間手，喂，點解要做呢三下啊？有乜作用啊？嗱，學拳，我哋成日講啦，4個階段，練、領、破、拆。其實最大問題喺邊度咧？最大問題喺個領同埋破。我哋做緊嘅係咩咧？就係領嘅階段。領就係領你去睇呢個動作。點解會係3下？因為咧，我1下、2下、第3下。係咪接唔到嘅就打完呢下？咁你話仲有冇繼續咧？嗱，咁講，你如果隻手打落去一啲要害嘅地方，而你有翻咁上下功力嘅話咧，人有好多地方咧好脆弱嘅啫。咁當赤手空拳嘅時間咧，唔係好捱得嘅啫。咁所以我哋就係話一膽二力三功夫，四打分寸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話我攞佢落嚟，對方係好大反應，即係你攞我落嚟，你隻手已經到啦，係咪？跟住準備後邊隻手唔好垂低，記咗喺晒中路嘅，係嘛？咁你認為佢隻手仲可以喺邊度出嚟咧？隻腳就喺我前邊啦，係咪？你要踢我嘅時候。係咪係人都會企喺度俾你打咧？咁啊當然唔係啦，係咪？佢可以走噶嘛？佢可以走嘅，佢可以走到我後邊嘅，佢有好多形式可以走嘅。不過我哋學功夫解決嘅，首先係你面前嘅嘢先啫。即係你一個人，你點樣處理一個人埋嚟嘅時候，進入你一個防線範圍。你而家呢個位置接觸唔到我嘅呢個距離咪？一個安全嘅距離，即係但係你進入咗我一個能夠掂到你，你又掂到我嘅時間咧，就即係話對方咧已經進入咗我嘅防線範圍。咁你要小心啫。你追唔追去打咧？咁啊呢個睇你嘅情況啦。咁功夫都好多種嘅，有啲好主動、好主攻嘅，咁有啲咧就好被動嘅，即係你埋到嚟咪打咯，你未埋到嚟嘅咪唔打咯。一進入咗就好似個機關咁，你進入咗個機關，咪出現咯。因為本身佢唔係為咗好啦，而家要打幾個回合。當進入咗個防線範圍，呢度一下，係咪啊？你話我呢下可以點樣？如果呢下應嘅話，其實都唔使之後嗰2下嘅啫。呢下應嘅就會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對方繼續啦。嗱，幾多下？4下已經超過3下啦。但係我覺得係咪制止你啊？係啊。咁如果你繼續咧，
呢度咧幾多下？哇！又多3下，又多3下係啊咯。跟住，哇！呢度走喎，呢度幾多下？因為都數唔到啊，3、4下啦，我諗都有。但係你而家咪仍然安然無恙啊？係。即係如果真係打嘅話咧，就真係瞓低咗好耐啦已經。即係其實咧就係話你能唔能夠打到落去、接到落去咧？係。你能唔能夠控制到你個對手咧？就睇你嘅功夫。咁如果你嘅思路係永遠就係3下嘅，咁你嗰下第3下咧就一定要擊中對方。咁所以第3下嗰下就會特別點啊？特別重手咯喎。因為你驚啊嘛，你驚嘅時候就會點啊？好容易錯手，錯手會點啊？咪打親人咯。係咪打唔親咁點啊？自己就冇彎轉噶咯喎。係咪可以走咧？其實唔一定走到嘅喎。係。即係你埋手攞嗱，我係咪俾你？你話走就走啊？我係可以唔俾你走喎，我個位啫。係咪？企定定。就企定定喺度咯。咁點解唔係企定定喺度啊？然後點啊？先要向外發展啊嘛。向外發展先至攞遠啲嘅距離啦。所以功夫其實離不開都係點啊？長拳同短打咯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有時啲人成日講到練拳就主要練自然反應嘅啫，練套路嚟做咩咧？即係記咁多都冇用嘅喎。咁其實自然反應你練套路練得好，個一路順住落嗰個戰術鋪排嘅自然反應，同埋本身散手練幾下嘅自然反應，其實係兩回事。即係咁樣講法嘅。係。咁如果你係純粹係練套拳，你真係唔知套拳點解咧？你嘅自然反應真係同套拳係冇關係嘅。係。你只不過練咗個動作嘅啫，即係話我而家嗱。譬如好簡單啦，我哋詠春咁樣啦，你大家都知道啦。係。咁呢一部分啦。咁如果解嘅時候，連我綁手點樣綁攤打嘅咁樣，咁同呢個動作冇關係嘅。咁如果我嘅諗法就係嗰套拳解嘅時候，淨係諗住綁開你嘅手，跟住冇噶啦。然後後邊嘅嘢咧，自然反應點解我要打呢段嘢？即係如果唔明白，即係練幾多都冇嘅師傅。係你知道呢段嘢好實實㗎啦。係知道。係咪？其實尋橋係3套拳裏邊拳理最深嘅拳。係。你如果能夠明白到尋橋咧，咁你就對詠春拳嘅認識咧，就真係完全係另外一個世界嚟㗎。係冇錯。即係對方着啲衫厚啲，其實都影響唔到佢發揮。係。咁因為我哋詠春拳佢純粹係講緊呢個短橋扎馬嘅功夫。正所謂短橋扎馬本門法。用勁須從，力覺尋。所以咧，你一定要理解翻嗱，呢種功夫就教緊我哋咩叫短橋扎馬，點運用短橋扎馬，黏橋入手就貼身功，內廉必爭中善間，佢唔係一種長橋大馬嘅功夫。咁所以你話我要練長橋大馬，要補足翻本身我自己個人嘅修為嘅不足咧，咁大把嘢學啊，因為我哋個人嘅條件係可以係無限嘅，只不過我哋要理解咧，就係我哋學緊呢種功夫，詠春拳係咩特性？點樣為之詠春拳？最重要就係咁樣。係咁然後你覺得呢一種功夫對於而家呢一個情況夠唔夠用咧？咁你自己個人嘅追求去判斷啦，咁樣咯。咁睇你個世界係咩啦？正如網上嗰位朋友咧，好有心啦，咁都講咗佢好多之前嘅練習經歷啦，冇錯。咁佢就未學晒嘅當其時啲詠春啊，咁但係就發覺，如果當大家啲衫厚啊，個環境因素啦，正所謂嗰個體強力壯嘅時候，再加埋個衫厚咧，咁變咗個攻擊力弱嘅時候就唔夠用啦。係冇錯。咁佢咧於是即係我哋見到佢啦，都尋求咗好多唔同嘅家派或者唔同。即係嘅西方武術又好咩都好，咁都係充實翻自己啦。咁然後再睇翻轉頭，跟住其實真係睇到原來之前咧真係練漏咗啲嘢。即係如果練埋嗰啲嘢可能咧就個體會完全唔同啊。係因為打比賽，同埋實際環境係兩回事嚟嘅。係赤手空拳同埋有拳套係兩回事。所以就係話我哋學嘢，只不過係想充實自己嘅啫。係冇錯。譬如好似功夫咁樣。其實有好多種唔同嘅功夫，咁我哋練嘢就冇拘泥於邊一種功夫嘅。咁但係學嘢咧，一定要分清楚你學緊嗰種係咩功夫，然後你點樣能夠掌握到嗰種功夫，清楚知道自己做緊乜嘢。咁所以就係，就算詠春拳，就係話我哋點樣，其實嗰啲拳係教你諗嘢嘅，
教你知道個紋路點樣接落去嘅。即係譬如而家我隻手，我打你隻手過嗱，一隻手過嚟，咁我就知道你而家隻手去邊度。咁個手感個位置喺邊度嘅時候，當你嘅手係有所動作嘅時候咧，咁我隻手係入定係唔入咧？去定係唔去咧？我而家即時喺邊度有危險咧？當你一拖，咁我咪間手落啊！咁間手所以就唔係拘泥於係咩啊？我一定要掠你隻手落嚟嘅，就係間手我落嘅時候啦。咁我呢隻手一封，咁我而家間手掠你隻手落嚟，咪將你隻手間開晒，喺曬我下邊咯。咁你如果識嘅，你咪再補打上嚟。咁啊，所以點解會出現咗間手？同埋練拳嘅時候，明套拳打乜同埋唔明咁練咧，又都係兩回事。當你學得耐嘅，你明白一樣嘢嘅，其實人咧真係好脆弱嘅啫。啊，所以最緊要小心，唔好搞出人命。因為打親人咧，打死人就係其實唔係一件難事，亦都唔係代表你好功夫。最難嘅地方，你能唔能夠制止佢？咁所以有好多方法嘅。所以中國武術其實就係打緊咩咧？踢、打、摔、拿呢四樣嘢。咁呢個有機會，如果想詳細去了解下嘅，咁我哋可以再講多啲。或者講下長拳短打嘅關係啊，南北武術啊，咁樣同埋點樣學先至為之學得正宗啊咁樣。係咯，咁點都好啦，其實練嘅過程咧，都真係要留意嗰4個字啦，練領破拆。冇錯啦，係。即係搞掂咗呢4個字，你又明白咗你練緊啲乜嘢。冇錯啦，知道自己學緊乜先。係冇錯。到最後咪無招勝有招啦。就講緊咩啊？講緊你能夠做到空嘅階段啦。係冇錯。無嘅階段。個境界唔同晒。咁就係叫自然啦。係冇錯。好，唔該晒。唔該師傅。